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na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想同大家 update 下咧，我最近夏天用到覺得好好嘅產品。第一個參賽選手呢一支 Giant Shampoo， 我用完覺得驚為天人啊！呢個係我幫公司接廣告一個意外小發現嚟嘅，接咗萬寧一個廣告啦。咁嗰個廣告入面咧就要推薦幾個產品嘅。咁嗰啲產品咧你要拍㗎嘛，拍完之後咧我見到有一支開咗喺台面啦，我個頭又好油喎，咁於是我就攞嚟噴兩嘢啦。之後我一縮，哇！個前設係咧我個頭係非常之容易油啦。咁所以 Giant Shampoo 我試過好多品牌啦，出名嘅唔出名我都有試過啦。咁但係通常有個通病嘅，就係你噴完之後啦，你覺得每一條頭髮都好似包咗啲鹽咁鞋雜雜，佢係唔飄逸。而呢一支叫做 Lucido， 佢嗰種清爽咧係唔單止望落去清爽，個觸感都係好清爽嘅。你就咁摸落去咧，你唔覺得上面有一陣嘢，你唔覺得頭髮俾一啲嘢包裹住咯，就好似真係你啱啱沖完涼洗完頭，個頭係蓬鬆唔揩手，冇油分，冇異味，佢直頭連陣異味都可以帶走咗，而佢唔係用一啲好強烈嘅香精去 cover 啦，即係譬如話我示範呢一執啦，咁樣 ，OK， 跟住咧攞把梳開佢。梳完之後咧，個頭係係輕飄飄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佢用完之後咧係冇任何存在感啦，佢可以保持到頭髮軟身，你真係冇辦法想象喺一個好油頭嘅情況下，哇！你竟然煥然一新，超清爽，你個心情簡直係大好。你約會啦、旅行啦必備，一定要買呢支嘢。咁講開頭髮咧，有多支頭髮嘅 product 想推薦。呢個 brand 叫 Daphnis， 佢係我一個髮型師朋友叫我買嘅。保養頭髮方面咧，我本人係完全唔使用任何護髮素嘅。咁但係我唯一一個用緊嘅護髮產品咧，就係呢一個 All-in-One Milk 啦。咁佢係一個好幼細嘅 spray 嚟嘅，係啊，好幼嘅。咁我呢一把頭髮係漂咗6次，冇錯係6次。喺我冇特別保養佢嘅情況下之下咧，正常吹乾頭髮就會係咁樣嘅。咁我出街個頭都正正常常似翻個人啦，我又冇用護髮素喎。咁其實我就淨係噴咗呢支 All-in-One Milk 啦，我係非常之推薦大家用啦，保濕順滑輕盈，撫平啲毛鱗片。完全唔立，佢陣味我覺得好鹹濕啊！佢唔係一般嘅香髮噴霧，亦都唔係香水嚟嘅。但係當你噴完之後啦，你吹乾咗把頭髮啦，你聞落去咧就係有一種好 high maintenance 嘅感覺。你把頭髮經過你好好嘅呵護嘅嗰一陣味道咯。其實我都唔係日日用嘅，咁我要見人我先會用嘅。如果我要見人嘅日子咧，我洗完頭啦，跟住用毛巾擰乾佢，噴2-3泵，跟住再吹頭啦，你就會得到一把好順滑、好健康、聞落去又好鹹濕嘅頭髮啦。佢係意大利做嘅。200-300蚊左右，咁我係好推薦所有女仔去買㗎。下一個 product 咧就要講下，佢呢一支就係認住係碳黑色嘅，個名叫做 Skin Perfecting 2% BHA Liquid Exfoliant。咁佢咧就係俾一啲好容易生粉、刺下暗瘡嘅人用啦，即係佢係水身少少啦，即係shit， 我唔倒住啦。總之咧，佢就係一啲精華水咁樣嘅質地啦。咁但係搽上塊面咧係粒粒地嘅。咁如果你唔係成塊面都有粉刺咧，就喺你生嗰一個 area 度搽佢。其實佢好大支，我用亦都用唔晒，因為每一次都淨係用幾滴㗎咋。只要嗰排生好多暗粒咧，我就會用佢。然後佢係真係可以快速咁樣幫我撫平，變得毛孔細啲啦。然後啲暗粒咧就會自己收翻埋嘅。佢對於一般嘅混合性啦、油性啦或者係酒糟皮膚咧都非常之有用嘅。我本人咧就唔會攞佢嚟日日用嘅，我係嗰排爆得勁咧我先至用嘅。如果日日用酸性嘅嘢咧，對我嚟講有啲太乾啦。即係話就話我皮膚會出油啫，但都唔使咁乾㗎嘛。講咗好用咧，我想講下 Paula Choice 一啲唔係幾好用嘅嘢啦。我係買咗佢 A 醇嗰個系列，我覺得一啲用都冇咯，我直頭用晒成支掉埋，一啲改變都冇，零效果。下一樣係我 so far 用過我最中意嘅面霜，我超級唔中意搽 night cream， 即係日頭搽面霜咧，我化妝之前係會搽嘅，但係去到夜晚要我搽晚霜咧，我係非常之掙扎嘅，因為會揩到枕頭啦，你瞓覺碌嚟碌去啦，咁邊個瞓覺唔係哎呀阿妻，跟住成個枕頭都係 cream 咧，我就接受唔到嘅。咁但係咩情況下我會搽咧？就係我覺得個 night cream 好有用咁就搽咯，我用咗一半。我覺得佢唔會差過一啲好貴嘅面霜，坦白講。跟住咧搽完佢之後去瞓覺啦，佢係真係每一次用都有感覺嘅。佢個質地咧係雪芭咁樣啦，望落去幾 heavy 嘅，但係咧捽上塊面咧你又唔會覺得唔舒服嘅喎。咁佢有咩用咧？對於我嚟講咧，我用咗佢之後咧，我連出油都會少咗，皮膚咧開始養厚咗，然後啲乾紋細紋減淡咗啦，抗衰老咗，有彈性咗，有光澤咗，摸落去咧覺得啲皮膚係厚咗、健康咗，你摸落去彈性都強咗。面霜、晚霜我淨係用緊佢啫，佢嘅效能咧係你搽一次你就 feel 到一次啦，價錢又平，所以如果你想入手一個 night cream 又唔想使咁多錢啦，但又佢要
又好有用喎。我暫時喺呢個 product 身上咧，我嘅 skin type 嚟講揾唔到缺點，大家快啲去買。嚟緊3個產品都係同一個 brand 嘅 ANUA， 唔知點讀。咁第一個講嘅咧就係佢嘅卸妝油，佢哋寄俾我試，叫我你中意就試下啦，唔中意用都唔緊要㗎咁樣。我好中意，我真係用咗半支，我用到個招紙都甩埋啦。個原因咧就係咧佢係第一可以乳化，第二佢有噴頭好方便，第三佢清潔力超強，第四佢好溫和，即係佢唔醃眼嘅。我隻眼超敏感咯，我哋沖涼咧滴到水入隻眼咧，我隻眼係會即刻腫嗰種程度嚟嘅。我唔知點解我對於水喉水咧都會敏感嘅。我用完呢隻眼係冇腫嘅，我都覺得冇唔舒服啊，冇覺得擘唔大眼啊咁樣啦。佢都可以落到啲好 heavy 嘅妝啦，例如你黐咗眼睫毛啦，隻眼好多閃粉啦，佢都落得非常之好啦，落得快嘅。我用佢咧都冇生粒粒，超中意。跟住咧又係下一件咧同一個 brand 嘅，叫做 Soothing Pack， 用到得翻1/3㗎啦。佢個質地咧就係一塊唔特別，就係一塊普通嘅圓 pack 咁樣啦。你正常呢啲大家喂棉片呢家嘢走個流程嘅啫，係咪先？其實我屋企有超多盒呢啲棉片啦，點解用咗呢盒咁多呢？有一次我係意外地啦，塊面咧上唔到妝，一睇就知上唔到妝，乾到巢晒皮咁樣啦。咁我又趕時間出門口喎，我冇時間敷個 mask 喎，咁我就搽嘢又覺得唔係好吸收，咁於是咧，禮手見到台面有咁啊，揼2塊上去啦。敷完之後咧，坦白講，我係唔預佢有咩冇龍冇鳳嘅效果噶啦。一嚟佢 PR gift 嚇，我自己冇俾錢買，冇乜期望啦。二嚟咧就係佢都係啲開假嘢啦。三嚟即係本身呢一樣 pad 呢啲咁嘅嘢咧，佢都做得到啲好基本嘅效果啦。但係我同你講，敷完之後我搣咗落嚟嗰一部分超水潤，即係我上妝係好貼好貼。佢咧係好濕潤嘅，即係佢比起一般嘅棉片咧再濕啲嘅。有啲日子咧就係你一起身照鏡啦，望到自己衰樣都知道我今日係冇可能唔浮粉嘅啦。咁喺短時間內咧，你冇時間去敷一個面膜嘅時候咧，你就用佢貼2塊喺塊面啦，跟住就正常畫咗眉先，跟住畫完眉咧就搣咗佢 ，smooth 咗好多啦，好貼啦，然後好保濕啦，佢就令到我好心安啦。於是我就擺喺個洗手盆度啦，咁我成日用啦，咁用咗好多噶啦，得翻幾塊喺入面嘅。然後下一個產品咧，我覺得係開架面膜戰鬥機啊，同一個 brand 嘅。我冇咗個盒噶啦，因為我呢個 last 一塊咁嘅樣啦，大家將就啦 cap 圖啦。第2日用完真係覺得塊面換咗塊皮，勁有水分，勁有彈性，勁有光澤，冇白到嘅，但係個狀態就係好咯，一個字好。呢一塊面膜加呢一個 pad 咧就係鞠躬盡瘁系列噶啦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呢個價錢你仲想點樣咁樣嘅意思。OK， 跟住下一個咧係彩妝品，又係呢一個 Haus Lab 啊。咁我上一次買粉底嘅時候咧，順便咧就買咗呢一個 highlighter 啦。佢呢個顏色咧唔係平時嗰種偏 warm 或者偏 cool 嘅珠光嚟嘅。佢有咩好咧？就喺我嘅 skin tone 上面咧，我本人好難揾 highlighter 嘅。如果揾 cool tone 咧就好詭異嘅，喺一個黃色嘅皮膚上面有一條銀色嘅 highlight，望落去嘅觀感就係條 highlight 同我塊面兩個係互不相識，完全用唔埋嘅，係真係有啲莫名其妙嘅。咁但係如果我買偏黃咯嚇，買偏黃冇死啦嘛。咁但係咧我又唔算係完全黃喎，因為我有啲綠調嘅皮膚，咁就會變咗嗰一條好黃。揾到隻完美嘅顏色就係呢一個 Haus Lab 嘅 highlighter， 佢比起純 cool tone 同純 warm tone，佢就企喺中間。佢呢一個 highlighter 咧搽咗上我塊面之後咧，佢唔會有色塊嘅，佢就融入咗我皮膚入面，純粹多咗一道好健康嘅光澤，即係感覺好似你前晚瞓多咗6個鐘咁樣啦。適合我嘅膚色嘅 highlighter 咧就係佢啦，佢融入度實在太高啦，所以我搽邊度都得啦，我搽眼角啦、搽鼻梁啦、搽面珠燈啦、搽邊度都 OK， 佢唔會多咗陣好詭異嘅粉嘅。雖然你望落去係有微粉，你望下，佢純粹咧就係多咗層光澤啦。同我右手隻顏色完全冇分別嘅。我喺 Uniqlo 買嘅一件恤衫啦，除咗藍色之外咧，我仲買咗2件白色嘅。咁有咩咁特別咧？即係普通恤衫都要介紹。顏色係最小事嘅，顏色呢間嘢好閒嘅啫。但係咧，恤衫最可貴咧就係2樣嘢，第一質地，第二係 cutting。留意翻係下面咧有個 tag 咧係 JWA 嘅，咁應該係一啲合作系列嘅。咁我見個 tag 叫 JW Anderson 嘅，佢個長度非常之剛好啦。自然輕弧度嘅下擺啦，個質地係容易燙唔易巢啦。咁點解我呢件咁巢咧？因為我洗衣機度拎出嚟嘅，但係洗衣機拎出嚟講咧，佢已經唔算巢噶啦。坦白講，咁佢冇記錯就係2嚿水一件啦。個着出嚟嘅感覺咧，成個人係好挺闊嘅。咁有啲咩恤衫我覺得唔好咧，個 cutting 好似翻工咁樣嗰啲咪唔靚咯。咁但係佢咧係有少少 oversize， 而佢係唔長嘅。佢膊頭嘅車線咧係做咗個結構啦，令成個肩線咧更加挺拔嘅。
佢質地咧係好挺身，但係唔係好難燙嗰種硬身嘅索聲嘅料嚟嘅。咁藍色嘅恤衫咧，下面可以襯卡其色或者白色或者灰色，所以我都希望 Uniqlo 可以出多啲好嘅 designer 嘅 crossover，咁我就可以用平啲嘅價錢買到多啲靚嘅 cutting 嘅衫啦。好啦，而下一樣咧就有少少牛頭唔搭馬嘴啦。最近好中意用嘅就係呢一個面罩，呢一個 Yaman 嘅 LED mask， 佢一啲都唔平啊，但大家都係 LED mask， 你憑咩買呢個價錢？但我會話佢值咯，因為首先第一佢超級輕。第二，佢係真點無線。以前咧有用過唔同嘅 LED mask， 但係佢哋要吊住個遙控啊。我唔係攻擊佢哋嘅功能，我純粹係講便利程度上咧。你吊住個遙控咧，你係做唔到真係無憂無慮嘅，因為你始終要袋住，你要 stabilize 嗰個遙控啊嘛。而佢呢部咧係真係冇任何嘢楞住啦，你戴住佢咧，你真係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啦。方便程度100分。第二，佢嘅材質咧非常之貼身，佢戴上去咧係輕身嘅喎，戴上個頭上面咧係完全冇壓力嘅，戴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佢咁樣就戴住咗啦，但係你一啲都唔覺得佢扯緊你塊面落嚟啦，佢做到好輕身啦，佢黐得好實嘅，而且佢係好穩固啊！我咁樣，佢都唔會甩落嚟㗎。而佢呢一個眼框咧係極細心嘅，佢真係可以阻隔到光。佢燈珠密集咧就不在話下啦，咁佢本身功能就係 LED mask 啊嘛，咁但係咧佢喺燈珠上面咧係有一個全方位嘅直膠保護啊，佢係盡量做到平面嘅燈珠你就咁抹就可以啦，勁容易清理啊，即係佢摺埋咧又好慳位嘅。而第三講效果啦，冇咁多廢話。我用完佢真係覺得自己白咗，係去咗啲暗啞啦，塊面明亮咗啦，係光亮咗，望落去係白咗嘅。我冇用任何美白嘅產品，但我覺得自己塊面白咗。佢有幾個唔同嘅模式嘅，依家就最經常照就係佢嗰個綠光模式啦。咁佢綠光唔係求其一隻綠光嚟嘅，佢係日本專利美白嘅綠光，咁令到我照完之後咧覺得啲皮膚好明亮，去咗陣黃氣。所以你覺得自己呢排咧好暗啞、好暗沉、好謝咧個人咧，你就可以試下用佢。佢呢種綠光比起我以前用過嘅每一種唔同聲稱有美白 LED 嘅功能咧，佢都來得更加顯著，個美白效果係更加明顯。第四樣就係咧，佢除咗 LED 可以改善膚色同埋膚質之外咧，佢側邊咧係有一啲電流嘅粒粒啦。咁一般嘅 LED mask 咧就係 LED 咯，就係照燈咯。側邊呢啲一粒粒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佢係一啲微電流嘅一啲 adapter 嚟嘅。佢一路照燈一路做運動，咁咧你啲面部肌肉就會比較緊緻，同埋你搽嘅護膚品咧就比較導入同埋吸收。不過呢度有樣嘢要注意，千祈唔好配搭咩 A 酸啊、A 醇啊、水楊酸啊嗰啲啦，或者你就咁乾面照佢都 OK。用我優惠碼咧就可以用最平嘅價錢入手。我將個 discount code咧除咗擺喺呢一度之外咧，我會擺埋喺下面我嘅 YouTube 嘅 info box 嘅，咁你哋有興趣就可以自己買啦。好，下一件產品係 Laura Mercier 嘅，我用到好舊噶啦，個頭咧直頭係有俾我隻狗咬過。咁我買呢一隻顏色咧叫做 Provence。嗱，講咗顏色先，個顏色推開俾大家睇下，佢就係有少少紅潤嘅感覺，偏奶杏嘅。佢有咩優點咧？佢嘅優點3個方面。第一個方面衞生，嗱，佢係咁樣嘅擠頭啦，好細好精準嘅，你每次就可以擠少少出嚟嘅。唔同嘅胭脂液我都有買過，例如 Hourglass 其實唔係唔好用，但係佢好難擠。呢樣嘢就我已經覺得有少少唔係好中意啦。佢係非常之好擠啦，分量把控得好精準啦。咁都有啲係海綿頭點上塊面，其實就唔係好衞生嘅，因為佢大範圍暴露咗出嚟。我就呢個擠頭咧就最啱我心水嘅。咁第二個欣賞嘅嘢就係佢呢個調色啊，呢個顏色叫做 Provence 啦，其實佢就係一種奶杏有點粉嘅顏色。佢咧蒙起隻眼咧就係你皮膚本身應該要有嘅紅潤感嘅，佢唔會多咗一笪用埋嘅膚色啦，所以咧佢推出嚟咧同你粉底液咧係冇乜邊界感嘅，純粹就係有一種感覺，哦，你呢排休息得幾好，塊面幾紅潤幾好睇咁樣咯，飽和度偏低，唔係一啲好豔好鮮嘅顏色啦，佢亦都唔會喺呢個妝入面佔一個好強烈嘅存在感。第3樣我好中意嘅嘢就係佢個質地，咁其實質地喺胭脂呢個範疇嚟講，我覺得係好難揀得好啦。首先我最唔中意嘅就係啲好即係一餅嘅好固體嗰種啦，佢用起上嚟就好麻煩啦，又要喺手心度 warm up 啦，捽鬆佢啦，然後再點啊，然後再用撲印，咁都唔包保會印得勻勻嘅，因為佢本身個質地就好硬身啊嘛。太過液體又或者佢太油潤嘅胭脂液咧，推上塊面咧就會捽甩咗你本身嘅 concealer 同埋
粉底液啦，對於一啲有瑕疵嘅日子嚟講非常之唔友好嘅。咁個問題嚟啦，點解要用濕嘅胭脂先？就係因為佢冇粉感，佢好似你皮膚透出嚟。呢支 Laura Mercier 嘅胭脂液，我覺得集合咗所有我想要胭脂液有嘅優點，建議大家去睇下呢隻叫做 Provence 嘅顏色啦。佢係一種沉穩內斂，唔張揚，而且氣色好。係你皮膚好嘅時候咧，你嘅面色好咧，你應該喺塊面度會揾到呢一種顏色嘅胭脂嚟嘅。Last 一樣我想推薦嘅嘢咧係食落肚嘅，係呢個維特健靈嘅去濕輕啊！我係趁佢咧網站 discount 嘅時候買，咁就好似兩啱85折定75折。呢個咧係朋友介紹嘅，咁我有一個超級夜瞓嘅女仔 friend 就話：喂，你快啲去買維特健靈個去濕輕啊，好有用啊咁樣啦。我食完之後身體係真係感覺到變化嘅，因為我個濕氣都比較重啦，不過就 O C 型啦，香港人邊個濕氣唔重嘅啫，係咪先？我食完嘅感覺咧就係疲勞感低咗啦，然後精神咗啦，水腫少咗好多。即係講緊個身體啊，你個身體望落去咧係冇咁重嘅，你可以 last 到嘅活動效能又會高啲。咁就今條片嘅內容咧就係咁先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